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草菇素瑤柱扒生菜。素瑤柱其實係金針菇，呢個素菜簡單易整又好味。我哋而家即開始啦。材料有草菇1罐、金針菇1包、生菜要半個，鍾意嘅都可以用一整個。我哋先洗生菜，切開一半，再用手撕開細塊。我用半個，想食多啲菜嘅就用1個。咁一陣間個芡汁整返多少少就可以啦。生菜洗好之後就拎去淥，煲一煲水，落少少油、鹽、糖，滾起之後落生菜。生菜好快熟，煮到稍為軟身就可以夾上嚟，唔需要等佢滾返起。生菜本身都可以生食。我哋將生菜夾上嚟，放上碟，係用嚟墊底嘅。金針菇連埋個包裝袋，切走尾嘅部分唔要，然後拎去沖洗，之後切開細段，煮好就好似瑤柱絲咁。草菇罐頭裏面嘅水唔要，再沖一沖水備用。落少少油喺個鑊度，落金針菇，用中大火炒下佢哋，然後落少少白胡椒粉，再撈20秒左右。落草菇，炒勻，俾少少鹽，落1湯匙嘅蘇蠔油，再炒勻，落1/4杯水，俾幾滴草菇老抽上色。煮滾，然後落少少粟粉水，打個薄薄嘅芡。見佢唔係幾夠汁，咁我就加多少少水，煮開佢，撈下佢，咁就做好㗎喇。我哋將草菇素瑤柱淋上去生菜嗰度，咁就食得啦。希望你哋都會鍾意呢味快靚正嘅素菜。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幾個唔同嘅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撳鐘仔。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